榮獲提名最佳女主角10強名單。蔡思貝非常日誌。我幾蠢啦！我見你上次走埋一齊，哇，笑得幾開心啊！你每個月都要準時見我，我就係相信你乜都冇做過，我先話公事公辦就係最好嘅辦法。你明唔明啊？冇諗，做咗好過冇做。陳自瑤婚後事。同我搞嘢嗰時有冇諗住佢啊？就算幾折墮都係我自己攞嚟㗎，係咪咁啊？你冇資格同我講嘢嘢！我要離婚！我要離婚！我要離婚！姚子羚反黑英雄。我願意俾10億作為賠償。我唔知，我唔係我。你過嚟做咩？人喺掙扎嘅時候，蔡潔法證先鋒6幸存者的救贖。身上邊嘅皮屑或者痕跡，但有時有啲幻覺，好似太過真實。其實呢段時間我諗得好清楚，我真係淨係當你係朋友啫。蔣祖曼法證先鋒6幸存者的救贖。啲意外都 keep 唔住個 BB 啊！因為我知道呢個唔係一宗意外，而係意圖或企圖謀殺，而兇手嘅真正目標係我本人。張希文企業強人。係我宋橋一個人說了算，我應承你出嚟說，但係我有一個要求，個手術唔可以將我腦入面嘅腫瘤完全清除。咁我唔想瞓到落棺材都冇人知啊嘛。龔嘉欣企業強人。我比任何人都更熟悉物流快遞呢一個行業。你信佢哋都唔信我，你自己去 check 下啲單啊！人都走咗落，最緊要係佢個女我過得好。我要有錢過爹哋。胡定欣巾幗梟雄之懸崖。是非全憑實力，公道不在人心。揭穿你呢隻魔鬼嘅真面目。其實我唔想做手術，因為我驚我以後見唔到17。楊善瑤黑色月光。即係俾機會我，送多你一程。我唔值得你苦口的受苦咗。你係咪傻㗎？我要你餘生都喺監獄裏邊懺悔。林夏薇黑色月光。都唔贏我㗎。夠正啦，嗰頭近，留翻啖氣暖肚啦。死咗都仲要壞我，你哋做神點啊！以為你真係報到仇咩？你個癲癲地！